大家好，我係 Nick，嚟自香港嘅 Google Certified Trainer。今日介紹一個 Gmail 嘅擴充功能，係 Multi-Forward for Gmail。呢個功能係幫你將大量嘅電郵咧，就可以一次過就 forward 去一個電郵地址，就唔使每一次咧就逐個電郵去 forward 去一個電郵地址咁複雜嘅。咁首先我哋去翻 Chrome 嘅線上應用程式商店，輸入翻 Multi-Forward for Gmail， 搜尋啦。跟住喺擴充功能嗰度就會見到個 Multi-Forward for Gmail 嘅。咁首先加到 Chrome 啦，新增已經加咗 Chrome 啦，我哋將佢移去前邊。好啦，咁第一次咧通常咧會叫你 sign in 翻嗰個 Gmail account 去做翻個認證嘅。咁咧咁樣撳完之後咧，因為我已經做咗，所以出咗呢個畫面咧，就教你點樣去處理個 Multi-Forward for Gmail 點用嘅。好啦，咁就熄咗佢啦。咁我熄咗呢個網頁啦，我開返新嘅網頁，然後咧打返我嘅 gmail.com， 然後咧就揀返我頭先啟用返個電郵地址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嘅呢個電郵地址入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電郵嘅。咁譬如我想將呢3封去 forward 俾一個電郵地址，咁你留意下，當我撳着咗呢3個時候，喺個 Gmail 嘅 menu bar 會多咗個叫 Multi-Forward 嘅掣。咁呢個就係 Multi-Forward for Gmail 功能啦。咁你啟動咗之後就會揀超過一份郵件就會見到。咁我當撳呢個掣嘅時候，佢就叫你揀咗3個電郵去 forward， 叫你打翻個電郵地址要 send 出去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打翻 m30@stts.edu.hk。咁咧，如果你需要大量咁樣，即係話多個電郵地址要 send 嘅，咁你貼翻嚟就可以噶啦。好，我哋撳翻 Multi-Forward。好，咁等一陣間咧，因為3個電郵咧佢 send 要時間嘅，佢就叫你等個 download open。好啦，咁呢度出現咗個 message successfully forwarded， 即係話已經 forward 咗啦。咁我試下去翻我原本個電郵地址，咁你就見到咧目標嘅電郵地址已經收到我之前嗰2份 forward 咗嘅電郵啦。咁呢個功能就好過咧，你每一次撳入去，然後去翻個箭嘴側邊揀轉寄，每次逐個 forward。咁 Multi-Forward for Gmail 呢個功能咧，就幫到我哋咧就可以次過大量咁將唔同類型嘅電郵 forward 去一個電郵地址，咁你做嘅更加方便啦。